日咧就花多少少時間咧，同大家講咩叫天氣圖。係啦，咁啊，係啦，咁啊天氣圖同埋氣候，咁啊天氣圖啦，嗱，咁有一樣嘢咧叫做氣壓梯度啊，好似寫錯字 ，pressure gradient 咧，總之英文係即係個壓力嘅斜率。咩叫壓力嘅斜率啊？嗱，我哋之前睇到等壓線噶嘛，之前學過噶嘛等壓線。我哋知道如果喺低壓區嗰啲風係會點㗎？佢會逆時針圍住轉㗎嘛，係咪啊？跟住最尾嗰啲風咧就會同個等壓線咧係會平衡嘅，係啦。所以你會見到啲風咧嗱係咁樣沿住嘅。正常嚟講應該會氣壓低，呢邊氣壓高，正常應該係咁樣走入去㗎嘛啲風，唔會係嘛？咁但係喺北半球啲風係會轉右㗎嘛，會轉右，所以佢最尾嘅結果就係因為走嘅時候佢轉右，咁佢轉右咪最尾咪平衡咗呢啲位咯。所以你見到好多呢啲位置咧，你見啲風咧係會平衡於啲等壓線嘅。呢個我哋上次有講到嘅上一堂，係咪？咁喺咁嘅情況底下，你知咁就會咁樣轉啦，咁樣樣。咁高氣壓咧，咁咪轉翻出嚟，順時針轉翻出嚟啦。所以你見到啲風咧係應該係向住呢個方向咁樣走啦，咁樣走，係啦，咁樣走啊。呢啲就係我哋會 expect 嘅。好。咁但係我點樣可以讀翻呢個？點咧？咁咧個重點今次咧就唔係睇個風向，重點咧今次睇個風力嘅大細。咁你話呢啲線都可以睇到風力大細咩？咁點睇啊？最主要就係睇下啲線密定唔密。咁你話密唔密有咩咁大嘅關係咧？嗱，好簡單，咁大嘅範圍裏邊個氣壓咧，你見到1000、1002、1004就越嚟越高啦啲氣壓，所以啲風係咁樣吹入去啦，係咪？好啦，咁喺咁嘅情況，咁大範圍裏邊個氣壓嘅變化係好少。同樣咁大嘅範圍裏邊，呢度嘅氣壓變化就好多。越密嘅線，即是話佢一條同一條之間佢相差可能兩個800卡嘛，2個 hectopascal。咁你話呢度哇咁多線，即是話佢嘅相差嘅氣壓好大啦。好啦，好簡單，氣壓好大，即是話個壓力大，壓力大，即是話佢拱埋去個力就好大。咁啲風咪大啲咯，壓力大啊嘛，咁啲風吹出嚟嗰啲風咪壓力大咯，係啦，咁樣。咁所以咧好明顯。你會見到咧，嗱，如果攞呢個位同呢個位嚟做比較，係啦，呢兩個位嚟做比較嘅話咧，你會覺得嗱，唔好理風向先，風向呢個就咁樣吹出嚟，跟住佢係轉右啊嘛，就變咗呢度啦，呢度就吹過去，咁咪轉右啦，就變咗呢邊啦，唔好理風向先。咁但係邊個大風啲啊？其實講到俾人聽嘅喎，呢度一定係話邊個大風啲嘅，呢樣你要知嘅，係啦。呢個就叫做 pressure gradient， 係啦，即係個壓力個梯度越大嘅時候咧，即是越密，嗰啲線越密咧，就越大風。呢個第一點，大家要知啦。咁好啦，咁落去咯。咁跟住落去，我哋要講咩嘢咧？就要講其實我哋會講下唔同季節嘅風。咁但係唔同季節嘅風點解會造成咁多風啊？咁梗係有高氣壓、低氣壓啦。咁點解有高氣壓、低氣壓？最主要就係因為有凍同熱呢樣嘢。凍就啲嘢收縮，係嘛 ？thermal expansion 啊嘛。熱就會熱脹，冷就會冷縮。冷縮嘅時候啲嘢就向下沉，熱脹嘅時候啲嘢就浮升上個天空。呢個最主要個 concept 嘅啫。嚟嚟去都係呢個科學嘅 concept 㗎啦。好啦，咁邊度凍啊？咁梗係西伯利亞嗰啲地方可能會有啲冷氣團啦。太平洋咧就暖啲啦，因為海洋就比較好難見啲嘅溫度。通常我哋係咁樣 expect。好啦，咁有冇第二個睇法啊？有，佢平均北啲越近北極咪越凍咯。
係啊，比較近赤道咪越熱咯，呢啲好正常㗎咋，都係咁睇嘅啫。好啦，咁咧我哋首先要講一樣嘢就係話，我凍嘅空氣我哋稱佢為氣團啦，暖嘅空氣叫做暖氣團啦。咁佢哋一定會相遇嘅，佢哋一定會相遇，即係凍嘅位同熱嘅位嗰啲空氣會相遇。咁啊，會點樣會發展出啲咩出嚟咧？咁啊，如果熱嘅氣團、暖嘅氣團同冷氣團相遇嘅時候，暖嘅氣團原來係好巨大嘅，好多暖嘅氣團，而佢又有動力 ，OK， 有動力，咁就會向冷氣團，即係簡單嚟講，佢贏咗，佢就會拱啲冷氣團，拱走啲冷氣團，即係鬥勁啊 ，OK， 係啦，啲暖氣團如果好大嚿嘅話，佢有機會係拱翻啲冷氣團走嘅，係啦。咁咧就會喺呢個佢哋相交位置嘅時候咧，佢咧向呢邊推進啊嘛。咁我哋就稱為暖風，暖風係啦，相交位置，跟住嗰個暖氣團就向住冷嘅氣團推進，就叫做暖風。好啦，咁呢個暖風，咁我哋通常用啲乜嘢嘅個公仔去 represent 佢咧？咁嗰條相交條線咧，冷氣團相交條線咧叫做風面。喺風面嗰度咧，我哋用圓形嗰啲位咧嚟表示佢係一個暖氣團向住冷氣團嘅進發，紅色，仲有紅色嘅，係啦，咁樣樣。咁啊，呢啲叫暖風啦。不過我哋暖風好少見嘅。好啦，調翻轉另一個情況就係話，哇，好勁啊！西伯利亞嗰邊嗰啲冷氣好犀利。喺北極嗰啲冷氣好犀利啊！唔知點解咁多，通常喺冬天嗰啲嗰啲季節就會好勁啊冷氣團。咁啊大得好緊要，咁啊推翻啲暖氣團走，咁即係喺佢哋相交嘅位置。係啊，我應該用藍色啊，算啦。咁佢就會向呢邊推進翻嚟。咁我哋就叫稱呢為冷風。嗱，風咧唔係真係一陣風嘅風嚇。係今次呢個風啊，冷風 ，OK，佢哋相遇嗰個面咧就向住暖氣團推進啦。咁我哋就用藍色而畫三角形，所以簡單嚟講，睇顏色同埋睇形狀就算你識盲都好啦，睇形狀都知啦。三角形嗰啲咧就冷風，圓形嗰啲咧就暖風嚟嘅，係啦。咁啊推進，咁啊其實嚟嚟去去都係因為呢兩件事出現咧，嚟導致好多嘅唔同嘅天氣現象出現嘅喎。好啦，咁啊第一樣嘢我哋去討論下冬季先。好啦，咁我哋點樣學咗天氣圖？點樣去理解冬季呢樣嘢咧？嗱，上次我講下嗱，原本我啲筆記都冇加呢啲落去嘅，我專登加多啲天氣圖落去，為咗我估佢出啲題目應該好多同天氣圖有關，都係同壓力有關，所以你應該要認識點樣從嗰個壓力嗰個圖裏邊咧睇出究竟係咩季節啊，或者係你估佢係咩季節啦咁樣樣。好啦，嗱，正常嚟講，我先從我哋嘅認識嚟開始先。我哋認識就係覺得冬天係點啊？內陸凍咯，係嘛？內陸好凍啦咁樣樣。就鋪咗啲冷氣，即係冷氣團好勁啦，冬天啊，好凍啦，冷氣團好勁。咁即係正常嚟講，應該有少少似頭先話冷風啊、暖風嗰啲咁嘅情況啦。Anyway，嗱，咁啊冷氣團向呢邊推進 ，OK， 向呢邊推進。我未去到啲冷暖氣團相交嘅，只不過冷氣慢慢向呢邊走。咁點知啊？天文台啲人點知啊？哦，佢哋就睇翻個氣壓圖啊。而家呢個係其中一個嗱，遮住咗，我攞走佢先。呢個係幾多月幾多號嘅咧？2021年1月12號，即係仲係冬季嘅時候啦。冬季未去到新年啊嘛。冬季嘅時候做咩事咧？冬季晏晝2點啦，晏晝2點應該好熱㗎。但係你見唔見到呢度有個 H 啊？呢度有個 H 呢個高氣壓，係咪？咁啊，高氣壓都好凍喎嗰啲，咁你話點解冬天又有太陽都會咁凍嘅？係啊，因為冬天啊嘛，係啦，冬天嘅日照時間比較短，呢個係事實，日照時間比較短，平均嚟講日照時間比較短，同埋就算太陽都好，一陣會講到啦，太陽係喺你個頂射落嚟嘅，你打射冇咁熱嘅，係啊 ，OK， 好啦，咁啊平均嚟講就凍啲啦。咁到
凍啲會造成一個咩效果咧？咁樣樣凍啲你見到啦，好明顯啦，高氣壓啊嘛，圍住佢其他地方就相對嚟講比較低一啲氣壓，咁佢好凍好凍好凍喎，咁有咩後果啊？咁咪有啲氣壓，咁咪會散啲風出嚟咯，高氣壓流出嚟噶嘛，流向低氣壓噶嘛。咁但係佢又喺北半球喎，咁點啊？咁佢咪轉咯，旋轉咯，向右邊，佢嘅右邊啊，記住係佢個風向嘅右邊旋轉啊。咁樣係旋轉。咁所以你睇到咧，例如香港喺邊度啊？香港喺呢度啊嘛，係咪？咁佢旋轉出嚟嗰啲風咧，就會喺呢個方向咁嚟變咗。OK。咁喺呢個方向嚟，所以我哋吹緊一個乜嘢風啊？畫翻先。咁樣吹落嚟啊嘛，即係由邊度吹去邊度啊？由呢個位置，呢個位置係邊個位置？東北咯，所以咪吹東北風咯，得唔得？由源頭啊，記住係源頭啊，唔係吹去邊度啊？係由邊度嚟有個風？由東北風嚟，但係東北部嚟個風，係啦，咁咪吹緊一個叫做東北風啦咁樣。所以平均嚟講咧，喺香港嘅冬天，大部分時間其實都係吹東北風喎，係大部分時間。當然啦，每一日有唔同嘅，有啲日子真係會熱啲嘅，有啲日子真係會凍啲喎。一陣就會有晏，我哋再遲多少少就會講點解有啲日子會特別凍啲，有啲日子又會熱啲。但係就算我都同一個嗰陣時，好啦，咁咧就你見到大致上都吹東北風，所以我哋成日話喺呢個季節都會吹呢隻風，非常常見嘅風，所以我哋叫佢做 monsoon，叫季風，係啦。冬天嘅 monsoon 咧就係吹東北風嘅。香港啊，記住係香港，因為其他地方嘅地形係唔同，會影響到嗰個高壓區喺佢嘅左邊、右邊、上邊、下邊，會令到你啲風係唔同晒嘅。OK， 好啦，咁相反嚟講，咁如果去到夏天咧？咁啊，夏天有咩唔同啊？咪又係陸地，又係海洋咯。你明明頭先話海洋會暖啲喎，唔係點解咧？夏天最重要個問題就係日照時間好長，同埋個太陽喺你嘅頭殼頂射落嚟係超熱。OK， 所以平均嚟講，地下嘅溫度係比海全日嘅平均24小時嘅平均係會比海面係高嘅。唔係講呢一刻嘅平均，係講24小時你拉勻嘅平均，其實都係比較高嘅。OK， 好啦，咁啊，既然大致上係咁啦，咁我大致上我可以用一個簡單嘅模嚟表示啦，即係比較低氣壓啦 ，L 啦，低氣。咁啊，低氣壓咯喎，咁低氣壓點啊？咁上次我哋都玩過呢個遊戲㗎啦，低氣壓，咁即係啲風係咁樣流入去喎。係咪？咁啲風咁樣流入去，咁佢就會轉彎咪變右啊嘛，係嘛？咁你會發覺，即是話簡單嚟講，你見到佢嘅形狀係咁咧，啲風咧就圍繞住呢個 contour line，即係呢個 isobar 去轉嘅。咁啊，你會見到，哦，既然係咁啦，嗱，我見到呢啲圈啦係咁啦，咁逆時針咁樣走啦。咁你咪所以嗱，香港喺呢度，香港喺呢度，香港喺呢度，咁你會見到啲風係咁嘅吹咯。好啦，今次又要再2分下咯喎。係。好啦。啲風係由呢邊吹上去嘅，係咪？呢邊吹上去，頭先睇到啦，呢個位啊嘛，我哋香港呢個位啲風係咁樣吹上去。咁啊，啲風喺邊度吹過嚟啊？就喺西南邊吹過嚟。咁所以我哋吹緊西南風咯。夏季嘅香港夏季大致上都係吹西南風嘅。
大致上都係西南風，係啦。即係夏季嘅 monsoon，香港都係吹西南風，大致上啦，係啦，係。因為咧，佢哋可能係未識睇佢哋嗰啲星圖，即係佢 weather chart 上面咧，佢哋係有呢啲星圖嘅。哦，係。係啦，咁所以咧，我而家可以都話俾大家聽咧，其實你喺呢個 weather chart 入邊咧，其實你可以睇到咧5樣嘢嘅。第一個咧，嗱，你可能勉強少少睇幅圖睇到，再唔係你望出嚟啦。其實咧，佢哋有 PDF，佢哋可以自己睇。係啦，即係可以睇手機放大佢啦。例如頭先咧，冬天啦，又或者可唔可以撳翻夏天嗰啲可能做意啲睇？係啦，夏天例如香港嗰個位咧，其實你見到咧，佢係寫住32嘅，見唔見到？咁其實32就係嗰個 temperature， 即係講緊喺咧7月2號2021年嘅2點鐘嗰個時間咧，香港咧我哋見到係32度啦。咁然後咧，除咗睇到溫度之外咧，你會睇到咧嗰個氣壓啦 pressure。咁你會見到咧，其實香港係喺1004同1006嘅 isobar 中間，咁所以咧佢就係嗰個 pressure 就會係1004至1006，跟住細階 H 大階 P 細階 A 係咁樣嚟啦。咁除咗嗰個 air pressure 之外咧，你仲會睇到個風向。其實頭先咧啲 CV 就講咗話，因為佢係 low pressure，咁然後吹入去，因為佢 low force，所以佢會越走啊嘛。咁而呢度其實咧，佢都俾你睇到個風向嘅，你會見到咧，佢嗰啲地跌得係啊，佢咧係咁樣，跟住之後咧呢度有條線咁樣噶嘛，有個點頭，有個點頭。係咪呢度係咪會冇問題嘅，多幾行咧就話佢個速度係幾多？係啦，咁其實咧，佢呢一個咧，其實就已經係 represent 緊嗰個風向。即係你見唔見到呢度其實係有條咁樣嘅線㗎嘛？咁你如果見到呢個線咧，其實咧你就喺呢一個頭嗰度咧畫一個十字，咁然後寫翻 north east south west，咁所以呢個就係頭先阿 Mr. 所講咧，個係西南風。所以其實你係可以從嗰啲箭嘴上面咧，你睇到佢個風向啦。咁然後 wind speed 咧就睇呢兩條箭嘴，長嘅話咧其實係5m/s， 短嘅話咧係2.5m/s。咁所以如果佢係有一長加一短咧，即係 total 係7.5m/s。咁仲有最尾一樣你會睇到咧，就係有冇落雨。咁但係咧落雨嘅 symbol 咧，其實係得2個至3個嘅啫。咁第一個咧就係佢係好似一粒 full stop 咁，即係就咁一粒點填滿咗顏色嘅。就嗱要分得清咯，因為咧句號嘅話咧，其實係解唔係解落雨，所以係一粒 full stop。滿咗即係填滿咗嘅一粒點咧，就係解佢會落雨啦。咁跟住仲有就係逗號，即係你嗰啲嘅 comma， 係解 drizzle 冇雨。咁你喺呢度見唔到有任何嘅嘢咧，咁即係代表佢嗰度冇雨啦。咁呢度有一粒點呢啲咧，就係佢會變咗做粉紅色嘅，就係嗰粒 full stop 咧，咁係代表有雨咁解。咁但係香港你見唔到有任何呢一啲嘅情況，就即係代表佢係冇雨啊，或者冇乜特別嘅事件發生咁樣。咁呢個都緊要啊，因為你可能喺一個 weather chart 入面，佢要去 interpret 某個地方佢嗰一日嘅 weather condition 係乜嘢嘅時候，你要知道啊。OK，唔該晒。好 mark 晒未？好啦 ，mark 晒之後咧，我哋再去啦。好，咁頭先講咗冬季，好明顯會吹東北風；夏季好明顯會吹西南風。係啦，大致上咧唔係日日都係咁，但係平均成個月可能有10零20都可能平均都係吹呢個風。咁春季又點啊？嗱，春季咧就咁嘅。要講春季之前咧，其實要學24節氣。咁24節氣點解講春季要學24節氣咧？一陣就知㗎啦。24節氣裏邊有一個節氣就叫做驚蟄，聽過啦。因為驚蟄咧，你就話咯，春雷一聲響，萬物齊生長，咁啊好押韻啦，係咪？咁但係呢句説話講緊啲咩嘢咧？就係話其實形容緊咩咧？就係24節氣嘅驚蟄。咁驚蟄點解用個驚字咧？咁咧？
好驚，我必須要驚，驚點解無啦啦會驚咧？一年裏邊點解要驚咧？咩情況會驚咧？必須要做得虧心事多，行出街會點樣？會點啊？俾佢劈咯，就係最重要就係咁啦。係啦，必須要點解你仲未俾人劈死嘅咧？咁樣你心裏邊可能諗喺度仲喺度阻住我哋去玩，係咪？咁你應該劈你，連環來劈死你。好啦，驚蟄。咁驚蟄咧就係點解佢驚咧？就係最主要原因就係因為佢形容緊嗰一日原來會行來。驚蟄就一個字係話俾你聽，一年裏邊開始行來嘅日子啦。咁開始行來，好，調翻轉，我想問下你，我問翻大家係一個乜嘢嘅天氣？乜？調翻轉我咁樣問，應該咁樣問，乜嘢嘅雲係會行來？記唔記得我講過？有一種雲係會行來嘅。哇！唔記得晒啦，即刻，係啦，即刻唔敢望我啦，嗰個。即刻咪翻晒出嚟，有幾多種雲啊？10種啊嘛，10種雲啊，邊10種啊？數唔到啦，咩都已經暈咗啦。係積雨雲係啦，但係積雨雲最恐怖嗰隻可以升到上去我哋個對流層嘅頂部嗰隻啊，平頭嗰隻啊 ，OK， 嗰隻就會行來。即是話其實大致上驚蟄應該係會出現積雨雲嘅，所以佢先會行來。咁點解10隻雲佢係會出現積雨雲咧？一陣講。而家我哋講下春天有啲咩會發生先。頭先咪講過冷氣團同埋暖氣團。咁大致上夏天你都知一定係sorry， 冬天一定係冷氣團定啲啊，西伯利亞嗰度好凍啊嘛，係咪先啊？咁咪推進啦咁樣樣。咁但係到夏天嘅時候，咁你會覺得哇，會唔會暖嗰啲空氣會開始會越嚟越勁啊咁樣樣，跟住之後咧就開始取替咗啲凍嘅空氣咧。春天其實係有呢個情況嘅，由凍變熱啊嘛，係嘛？由凍變熱。咁其實春天其實就係冷氣團同埋暖氣團爭持之下嘅結果嚟嘅。即係你唔係一熱就即刻熱晒㗎嘛，唔係一凍就即刻凍晒㗎嘛，你係凍一日或者熱一日，凍2日又或者熱翻1日，咁係咁慢慢爭持嘅結果嚟。好啦，咁點解會係咁咧？就要翻去我哋離遠啲睇下我哋個地球啦。搞緊啲咩事咧？個地球點解無啦啦會到咗冬天之後，跟住會慢慢熱嘅嘢會慢慢去驅逐翻啲凍嘅嘢咧？咁就要識翻呢個24節氣喎啦。當以前中國係一年裏邊咧點樣定為之一年咧？好簡單嘅啫，就係用每日一朝時間啊，唔係話應該話以前我哋中國係中意用一啲叫做龜表嘅嘢，知唔知啊？咩叫龜表？唔知啊？打橫擺啲中間擺啲杆喺度，跟住睇個太陽嘅長度，個日影嘅長度。OK， 冬天嘅時候日影係最長嘅，夏天嘅時候日影係最短嘅。日影最長嗰日，我哋就叫佢做冬至。咩 ？Winter solstice， 唔知好似錯咗。OK，Winter solstice。咁日影最短嗰日咧，就叫做夏至。係啦，我哋咁樣定㗎嘛，開始。跟住後來先至再加多兩個 terms， 嗰兩個 terms 就叫做春分同秋分。咁春分同秋分係點定啊？原來係朝頭早同夜晚各佔一半，各佔一半，即係朝頭早6點太陽出，夜晚6點太陽落，咁咪12個鐘係朝頭早，12個鐘係夜晚咯，咁咪叫各佔一半咯，得唔得？係啦，咁春季會有一日，秋季會有一日，所以我哋就叫佢做春分。分係日夜平分咁解，春分嘅意思日夜平分。
至咧即係最長或者最短，極至咁解，係啦。咁啊有春分同埋秋分啦。好啦，咁啊當然啦，咁我哋喺中國嘅人就不嬲都係睇地下去學天文啊，或者學太陽嗰啲嘢啦。咁嚟嚟去都係咁嘅，不過西方嘅知識都會傳入嚟中國㗎嘛，係咪？好似係喺宋代、明代嘅時候已經開始有傳教士，明代、清代有傳教士嚟中國㗎啦嘛，跟住開始滲入佢哋嘅文化。佢外國係點樣學我哋個世界即係個世界觀啊、天文觀係點嘅咧？就係佢哋覺得有啲嘢圍繞住太陽轉嘅，得唔得？咁啊當然啦，呢個係哥白尼之後嘅事啦。哥白尼之前就係都覺得地球係宇宙嘅中心嚟噶嘛。喺哥白尼之前，咁啊哥白尼伽利略咁就證明咗太陽先至係呢個宇宙嘅中心啊嘛。地球圍繞住太陽轉啊嘛，即係日心說啦。咁之後有埋呢個觀念咁冬至、夏至、春分同秋分係點嘅咧？將西方嘅思想同埋我哋中國嘅一啲文化交流咗之後，擺咗出嚟，原來咩叫冬至咧？好簡單，原來地球咧佢唔係垂直嘅，相對於太陽嚟講，佢旋轉嘅方向，佢係打斜嘅，嗰條旋轉軸係打斜。咁打斜係點啊？嗱，咁啊即是話，如果我打斜轉，即是話呢度我當呢度係赤道啦。咁即是話一年一定有一日個太陽係射正佢南半球嘅某一度啊。OK， 一定係有一日，因為斜咗啦。咁即係南半球某一個地方，佢去到一年咧，去到譬如冬至嗰一日，南半球嘅呢個位就俾太陽射正咗佢啦。即是話，如果呢度有個人企咗喺度，咁佢頭殼頂就俾佢射正咗。頭先講啊嘛，點為之熱？點為之凍啊？個太陽喺你頭殼頂射落嚟，咁你咪最熱咯，係嘛？咁調翻轉啦，咁地球會轉噶嘛？嗱，轉到呢一日啦，咁呢一日又點啊？就夏至啊嘛，咁你打斜噶嘛？咁即是話北半球有個人係會俾太陽頭殼頂射正咯，喺夏至嗰日，咁你咪好熱咯嗰個地方。OK， 好，嗱大致就係咁先，知道有呢個方式，好啦，下一張圖。咁頭先個角度係我脫離咗地球，我衝咗出太空去望嘅一幅圖。咁但係你喺地球上面生活，喺地球上面生活嘅人係點睇嘅咧？你唔會覺得自己點樣打斜咗，或者點樣你唔會覺得自己打斜咗或者旋轉緊嘅。你即係正如你好似搭小巴，你搭小巴喺小巴裏面永遠都覺得個小巴向前行緊嘅。但係喺外面嘅人咧，可能就覺得你轉左啊、轉右啊咁樣樣。但係呢架小巴裏邊永遠都覺得架車自己一直向前行緊。OK， 係冇變過嘅。好啦，咁我哋生活喺地球上面，永遠都覺得我哋企咗翻向前地，但係原來你唔知，原來你企個位係打斜嘅，一樣道理。好啦，咁喺我哋角度，我哋會覺得個太陽點樣走法嘅咧？喺我哋角度咧，就以地球嘅角度，我而家以地球做中心嘅角度，原來喺一年裏面咧，覺得個太陽咧就會由呢度開始出發，慢慢去到一個最北嘅角度，跟住慢慢咧，佢就會走翻落嚟，跟住又會再去到最南，跟住慢慢會走翻上，係啦，周而復始，一年個循環就係咁啦。咁頭先我哋所講到嗰個冬至同埋夏至，就係啱啱最盡嘅呢兩個位啦。上邊呢個去到最北嘅地方，嗱，唔信就睇翻下頭先個幅圖，去到呢度最北嘅地方 ，OK， 去到呢度，去到最南嘅地方，對於地球嚟講啊，最南嘅地方 ，OK， 咁我
睇翻呢幅圖，去到最南嘅地方，呢度係最南啦，呢度係最北嘅地方，跟住落係啦。咁咧，每一年裏邊一定有一日叫冬至最係啦，冬至同埋夏至啦。咁冬至嗰一日就係最北嗰個地方照到啊嘛，照到嗰個地方咧，呢個最北嘅地方咧，咁我哋就畫一條線出嚟，呢條就叫做北迴歸線。北迴歸線。照到最南嗰位咧，又畫一條線出嚟，打橫畫一條線，同我哋砌個平行嘅線，就叫做南迴歸線，係咪？係啦。哦，既然係咁，最頂係北迴歸線，係夏至，最南係南迴歸線啦，就係冬至嗰一日。咁我想問下你啊，咁中間呢日你又估係咩咧？估啊！我哋啱啱頭先學過嘅知識，你覺得個太陽去到中間去赤道嗰位，你估係咩日子嚟嘅咧？呢個係夏至，呢個係冬至。咁中間咧？中間係咩啊？唔知道，就估下咯。我幫少個人我識嘅。好啊。哇！咪錯咗唔緊要㗎，你而家錯唔緊要㗎，最緊要出去比賽贏㗎咋。係咯。Good，春分係啊，係春分。咁由春分開始出發，上去到夏天夏至啦，跟住落翻嚟，佢慢慢落翻嚟，就去到秋分，跟住秋分跟住去到冬至，冬至跟住又上翻嚟變咗春分。不平周而復始呢個動作，就即是頭先呢一幅圖，夏至、秋分、冬至、春分、夏至。只不過我哋用另外一個角度睇同一件事啫。嗱，科學嘅人就係咁嘅，係啊，即係同讀文科唔同嘅，我哋要用好多個唔同嘅角度睇同一件事物。點解咧？因為另一個角度咧，會令我哋容易啲去明白一啲嘢。咁啊，嗱，我通常講座咧，講到嚟呢度咧，我都會講埋嘅。不過今日我都會講埋啦，順手講埋。咁點解北迴歸線叫做 Tropic of Cancer？ 點解南迴歸線叫做 Tropic of Capricorn？ 點解唔係 Tropic of South、Tropic of North 咁就算嘅咧？咁樣。咁啊，呢個就同唔止係氣象，係同當時啲人嘅天文嘅知識有關。咁啊，頭先咧，我哋睇嘅嘢咧，就係24節氣啊嘛，冬至、春分、夏至、秋分，係咪 ？OK， 好啦，咁但係個重點係咩咧？個重點係加埋呢樣嘢落。咁大家知道啦，星座有幾多個啊？12個啦，係咪啊？咁當然而家有啲人話13個啦。咁正確嚟講13個嘅。好啦。咁啊，啲星座係啲星星嚟噶嘛，離地球好遙遠噶嘛，非常之遙遠噶嘛。好啦，咁喺地球上面睇啲星座係咪？好，咁點樣定每一個月份係咩星座？有冇人諗過？係冇嘅。好啦，好簡單啫。原來喺天上面所有星座12個星座圍住地球，咁但係每一個月用乜嘢去定嗰一個月份係嗰個星座咧？原來就係話嗰個星座坐咗上太陽呢個寶座，嗰個月份就係呢個星座。咩叫做嗰個月份呢個星座坐咗喺太陽呢個寶座咧？好簡單，舉個例子。假設呢日係夏至啦，頭先講咗呢日係夏至，有個人企喺度。朝頭早，你而家咁望住太陽，應該係朝頭早啦，係咪？晏晝12點啦。如果地球自轉啊嘛，係咪？自轉啊嘛。如果夜晚12點係點啊？即係個人企咗喺呢度啦，轉過嚟呢度啦，佢前轉過嚟呢度啦，就夜晚12點啦。係啦，夜晚12點佢睇咩星座？佢睇咩星座？
咁啊，大家望哦，原來呢隻叫做Sagittarius 啊，睇緊 Sagittarius 係射手座，係人馬座啫，係嘛？OK，咁佢朝頭早睇啲咩星座？佢朝頭早睇太陽啱五星座睇，咁但係個問題係邊一個星座坐咗喺呢個太陽嘅寶座啊？就係佢太陽後邊呢個星座啦，得唔得？所以呢個月份就定為 Cancer 呢個星座嗰個月份，即係呢個月份就叫巨蟹座啦。Cancer 係巨蟹座啊嘛，唔好忘記喎，呢日係幾時？啱啱呢日係呢個係頭先講4個分點嘅邊一個啊？唔記得咗點解？春分、夏至、秋分、冬至啲啊？夏至，夏至嗰日個太陽去到嗰條線叫做咩名話？中文叫到嗰個最頂個位叫北迴歸線，所以嗰一日就係能夠睇到 Cancer 呢個星座嘅嗰日，所以叫 Tropic of Cancer，得唔得？就咁簡單啫。咁如果係咁，同樣嘅道理，好易嘅啫喎。你擺翻落嚟，冬至咧，冬至嗰日寫咗啊嘛，咁咪睇太陽，太陽再睇過嚟咧，就係其實係 Capricorn。OK， 所以嗰條線就叫做 Tropic of Capricorn， 因為嗰一日啱啱係睇緊山羊座，係。咁啊，記住咯，太陽坐咗嗱，山羊座坐咗喺太陽呢個寶座，冬至嗰日。咁但係你記住，你睇唔到佢㗎，因為太陽喺度好光啊嘛，你睇唔到星星㗎。夜晚先睇到㗎嘛，所以夜晚睇到咩星座咧？調翻夜晚應該睇到 Cancer。巨蟹座要喺冬天嘅時候睇，係嘛？咁啊，睇個星就知㗎啦。巨蟹座係一定係冬季星座，雙子座都係。係啊 ，anyway， 翻嚟氣象唔天文啦。咁啊，所以呢條線係有呢個名係有原因嘅，因為嗰日睇緊呢個星座。好啦，唔差得太遠。頭先我哋講到話，我哋想知道24節氣啊嘛。咁啊，我哋想知咩咧？最主要我哋就想知道究竟太陽射落嚟嘅時候，春季發生緊咩事？我哋成個 topic 都話想知道春季發生緊咩事？點解又熱又凍咧？春季。咁我哋開始睇翻個太陽先啦。太陽係咩啊？太陽係一個好熱嘅嘢咯。佢用核能去發熱咯。咁佢發好多光出嚟咯，好光咯。咁啊，太陽個表面溫度幾多度咧？如果讀物理嘅同學就知啦，就5880度 K，咁即係約莫係6000度度啦。係啦，6000度個攝氏6000度。係啦。佢放啲光過嚟，咁我哋會點啊？我哋會吸收咯。我哋會吸收。係啦。頭先都講咗，好重要一樣嘢就係，如果太陽直射過嚟啲光喺你頭殼頂就好熱咯。但係如果太陽係打斜射你嗰度，你同樣咁多能量擺落嚟，你擺喺咁大嘅面積嗰度分薄咗，咁自然就冇咁熱㗎啦，係嘛？同樣道理係咁啊。如果你擺咁多熱能落嚟，你咁集中晒啲熱能，咁啊超熱啊個地方。但係如果你話個 area 咁大嘅話，我將啲熱能攤薄晒嚟分，咁邊個即係唔會熱㗎，就凍好多啦，係嘛？係啊，所以好簡單啫，同一個道理就係話，夏天嘅班房裏邊開冷氣，越多人就唔涼㗎啦。OK， 係啦，所以你趕晒啲同學出門口，咁你一個人就好涼嗱。OK。好啦，咁啊翻嚟啦，呢個重點啊，就係話日照嘅時候咧，係咩情況底下會照到你嗰個面積係最細，咁你就會好熱。後邊嗰啲唔使理噶啦。好，咁啊喺你個地方啦，你幾度？一年咧一定有一日
個太陽會由南邊慢慢 pop 上嚟啦，去到最北邊，跟住就走翻去南邊咁樣。咁啊有一啲日子一定喺你度，嗰啲日子一定係對嘅，你知道就得㗎啦。係啦，知道就得㗎啦。好，咁啊，頭先我哋用過另一個圖畫去睇太陽嗰個照個位置咧，就又高又低啊嘛，就喺個成個地圖去睇啦。而家兩幅地圖去睇，春分太陽喺呢度啊，照呢個位，睇到啊，跟住咧。夏至嘅時候就照呢度啊嘛，跟住秋分又落翻嚟呢度，冬至又落嚟呢度，跟住又周而復始咁樣。嗱，我另外又用，即係我又用第二個 perspective 睇同一件事，都係玩緊同一個遊戲啫。總之喺呢個地圖度睇就係話，太陽嘅直照點打直照落嚟個位，不停喺度移動緊。夏季、秋季、冬季、春季，係嘛？好啦，開始咯喎，開始研究下呢樣，研究咩嘢咧？冬天喺度啊，好個遙遠喎，冬至啊嘛。咁佢越嚟越接近春天嘅時候，即是話個太陽慢慢走過嚟赤道喎，越嚟越近赤道喎。一日24小時不停喺度旋轉，簡單嚟講，即是話你好似攞住粒魚蛋，太陽就好似個火咁。有冇試過 BBQ？ 試過啦 ，BBQ 攞住叉住粒魚蛋喺個火上面係咁擰下，最終點啊？嗰個魚蛋都會煲熟晒㗎啦，係嘛？同樣嘅諗法，將成個事情就諗成係咁啊！佢不停太陽咧，呢個係咁旋轉咧嘅時候咧，不停喺同一個位置就係咁照熱晒同一個地方嘅，同一個地方會照熱晒，即係平均呢個地帶咧都會好熱嘅，係咪？佢不停喺度旋轉㗎嘛，即係同一個地帶就會好熱㗎啦，成個地帶就好熱㗎啦。嗱，頭先講過，原本就由呢個原本就由冬至咧就照到最底呢層熱，佢慢慢成層咧就慢慢向上推上，越嚟越上，越嚟越近春天啊嘛，就越嚟越成層就慢慢推上去啦，越嚟越上推上去。原本就係呢一層熱最熱嘅，咁啊跟住慢慢成層推上去，咁後果會點啊？想問，後果唔係咁咯。原本個太陽照得好低，咁下邊熱嘅啫嘛，好熱嚟我哋嘅香港呢度，嚟我哋好遙遠喎，照到呢個地方下邊，即係就算熱都係下邊啦，我哋就呢度好凍嘅，西伯利亞嗰度啲冷氣係好低呢度。咁啊慢慢推上嚟嘅時候，成條太陽照到嘅地方，嗰條地照嘅地方咧，就越嚟越慢慢推上去。咁呢度就開始越嚟越暖啦，呢度啲空氣越嚟越暖，啲海水越嚟越暖啦，照到嘅地方。咁開始嗰啲暖氣會開始做咩事咧？開始慢慢越嚟越壯大啦，越嚟越熱啦，啲暖空氣越嚟越大口咯。咁去到一個地步啦，就開始推啲冷空氣，推走啲冷空氣。OK， 推走啲冷空氣。咁但係呢個過程，你記住，呢個過程唔係一下就推晒。例如好似熱嘅空氣要儲嘅，即係好似你去洗手間廁所水，你一拉完一下之後要等嘅，要時間等佢儲滿先再推啊，唔係咁容易話推就有。你推完一下，沖完個廁所冇咗，咁就要等佢斟滿晒啲水，夠儲滿咗，跟住先再推一下。所以你會發覺呢個動作咧，冷空氣咧同暖空氣咧不停呢個動作咧喺度 oscillate 嘅，你一下我一下，你一下我一下，咁所以咪成日喺春天嘅時候會出現咩事啊？
就會出現冷風、暖風、冷風、暖風、冷風、暖風咁交替出現咯。未必一定係暖風嘅，總之冷暖氣團就不停嘅交替出現。所以春天咧係一個好會成日變化嘅一個月嗰個季節嚟，就又凍又熱，又凍又熱又凍又熱。好啦，咁啊講下冷風啦咁樣。假設冷氣團好勁，咁啊吹翻落嚟啲暖氣團度，拱翻走啲暖氣團啦，咁就出現冷風啦。頭先我講過啦，呢個位啦，係咪啊？呢啲就係冷風啦。咁我哋喺個圖上面就會用呢三個形去表示啦。咁你見到啊，嗱，你睇到啊冷風喎，好密嗰啲線，即係個風好大喎都，係嘛？啲風吹落嚟好大。咁啊，冷風、暖風啊，先講冷風。冷風有乜嘢嘅會考你嘅係咩咧？通常會考嘅就係有咩天氣變化。係啦，冷風同暖風之下嘅分別。冷風過咗嚟嘅時候，個天氣變化會係點？通常都係咁。好啦，翻返頭先啦，頭先講過冷暖氣團嘅爭持啊嘛。咁通常冷風未推進來之前，你應該係喺個咩底下？喺個咩氣團底下？梗係暖啦，係咪啊？都冷都未嚟，梗係暖氣團底下。暖氣團係你覺得暖氣團喺沿海地帶係濕定乾？你全部暖氣團喺呢度發生㗎嘛？係嘛？暖氣團嚇，上次都學過啦。暖氣團好多時都會個能夠吸納水蒸氣嘅濃度高㗎嘛，係咪？佢可以藏咗好多水蒸氣。你凍少少落個壁卡咧，就可能嘔翻晒啲水出嚟。佢嘅濕係比較濕嘅一啲氣團，暖氣團。好啦，咁啊，但係佢又熱喎，熱即是話佢好容易容納到好多水蒸氣，你又唔知又唔覺又唔知啦。好似啲夏天日子，好似濕濕立立，係住好容易出汗咁樣嗰啲日子，就係呢啲咁嘅情況啦。呢啲時候都係㗎，我哋而家呢幾日你試下走出唔開冷氣啊，即刻係咁流晒汗都係咁。好，咁啊，當啲又暖又濕嘅空氣喺晒度啦。突然有啲冷嘅空氣，有啲冷嘅氣團拱過嚟，咁有咩後果啊？你之前學過，冷嘅氣團就會將冷嘅就會沉底，暖咧就會上升。只要一啲冷嘅走過嚟咧，佢個動作就好似個動作就係鏟泥機、鏟草機，一走過嚟就將啲嘢拱起晒嚟，將啲暖嘅氣團拱起晒上嚟，所以佢就會將一啲可能呢度暖氣團佢一走過嚟嘅時候咧，就將啲暖氣團因為佢凍啊，佢就鏟高佢，個動作係鏟起佢。咁你啲暖嘅氣團俾啲凍嘅氣團鏟起，咁有咩後果？咪鏟起咪鏟起咯，咁冇問題㗎。個問題嚟啦，鏟起咗，大家學過一樣嘢，離地下會高1 km， 會降低幾多度？6度，係啊，好仲快係6度。咁如果鏟得夠高咧，譬如我鏟咗10 km， 咁會點？一定係零下㗎啦啲溫度，你冇可能話俾我聽你地面可以有50、60度啩？冇可能啦！你鏟咗10 km 之後，你鏟高咗10 km， 你唔使講地負㗎啦啲溫度。咁即時會點？啲水會點？水蒸氣會點？唔好話水啊，水蒸氣會點？水蒸氣會即刻嗰啲空氣會飽和，係嘛？會飽和，因為佢個溫度突然降低過路面啊，咁佢會飽和，跟住喺空氣裏面嘔翻啲水出嚟，凝結變翻做水，係嘛？甚至再高啲就可能變咗做冰晶。咁所以咧，嗰扎咁你咧，垂直咁你咧鏟高咧，唔使講啊，好多水氣即刻形成。所以點解會有積雨雲嘅產生就係咁解？呢個咁嘅垂直嗰個動作咧，令到咧佢好容易會冰啊水之間嘅摩擦啦，亦都會喺積雨雲裏邊產生會雷電啦。OK，咁所以一鏟起晒之後，一定會出現好勁嗰啲積雲。積雨雲，咁但係我哋講過積雨雲咧，佢係好勁，
我有驚，不過佢有咩特點？即係話，如果要落雨，佢一陣就冇嘅。點解？通常3個鐘，如果佢都落雨3個鐘，佢持續唔到3個鐘嘅。如果佢都落雨，點解？又係上堂定前堂講嘅，有個機制，個機制係咩咧？因為佢除咗落雨之外，佢會有啲咩夏季暴流嗰啲會狂噴啲風出嚟，仲有咩啊？佢會閃電會行路，呢啲機制係咩嚟㗎？釋放能量嘅機制。咁即使話佢藏咗嘅能量會一次過紅真釋放翻出嚟，所以佢好快就冇㗎啦，好快就一次過釋放翻啲能量出嚟。咁所以嘭冷聲又行嚟閃電咁狂落雨，落完雨之後，咁我想問下你啊，落完雨之後咁個空氣係點啊？空氣嘅濕度會係點啊？你覺得落完雨之後即刻會降低翻，就降低翻。咁所以佢行完嚟閃完電，落完雨之後，成個天都冇晒水啊嘛，落晒地下啦嘛已經。咁所以成個天會冇雲咯，乾淨翻晒咯，啲塵埃都跌晒落地下咯。所以好明顯㗎，有冷風嚟咧，冷風之前好翳焗，話好濕啊，唔好話好翳焗啦，好濕。跟住冷風一到嗰下，個天黑晒，跟住行嚟閃電落雨，嘭聲。冷風一過咗幾個鐘之後，冇晒水啦，成個天完全冇晒雲，好凍，但係亦都有太陽嘅情況就係咁。所以佢個天氣變化係好明顯，超級明顯。所以呢個係好值得去考啊！所以一定要好熟啊，大家。咁啊，有啲冷風咧，咁啊一部分嘅冷風咧，都係同低壓槽有關。咁啊，咩叫低壓槽啊？低壓槽就係你見到啊，呢度好低壓啦，呢度好低壓啦，咁佢又慢慢延伸出嚟啦。咁啊形成好似呢度有個峽谷咁樣低壓槽。咁係咩嚟嘅咧？咁樣一個好低壓嘅地帶咯。咁你諗翻下咩叫低壓啊？低壓嘅地帶就係嗰度嘅氣壓好低。咁無啦啦點會氣壓低啊？氣壓低一定有原因㗎，咪即係熱咯，嗰度好熱咯。咁氣壓好低咧。咁而氣壓低，咁點解地下氣壓低啊？因為有啲空氣升發上天咯。咁即使其實嗰度做緊啲咩事咧？呢個地方一定做緊一個好旺盛嘅對流。呢個地方呢塊做緊一啲對流好旺盛嘅地方，咁喺度積緊雲喎，即係積緊雲喎，積緊啲雲上去喺個地帶，冇好多雲。咁啊，正常嚟講，如果低壓槽咧，佢唔演變，繼續 stay 喺嗰度，咁啊繼續 stay 喺度啦，直接落雨啦咁樣。啊，但係原來唔係嘅。如果喺呢個咁嘅情況底下，呢邊嘅高氣壓又不停喺度發展，呢邊又有低壓槽，咁會有咩後果咧？即是話呢度好熱，呢度好凍，有好多冷氣團，越積越多，去到個地步，就會呢兩股冷暖氣團就會開始爭持。所以見到低壓槽咧，如果上面個氣壓就亦都越嚟越高咧，即是話開始會有兩個氣團開始爭持啦。爭持嘅時候，如果呢個冷氣團係越嚟越勁到一個地步，佢將呢條低壓槽就會驅過，咁就會形成冷風。所以好多時冷風咧，就係因為呢啲低壓槽做完出嚟之後咧，
跟住凍嗰邊咧就陽勁嚟凍嚟凍，跟住陽勁咧就一下就推嗰條低壓槽推出去啫，就形成一個冷風。咁好多時候有低壓槽，跟住之後嗱佢唔喐就冇嘢啦，但係佢一喐咧就係冷風嚟嘅，跟住就通常係凍嘅嘢推係熱嘅嘢，密度高嘅嘢推係密度低嘅，通常係。咁啊，天文台有段片唔同大家睇咁多啦，自己翻屋企睇呢段片，呢個包幫你有啦嘛，自己翻屋企睇。講低壓槽。咁啊，好，咁啊呢度做咩嘢咧？呢度咧我就要轉一轉我哋個 PowerPoint。咩 PowerPoint 咧？哦，好啊，好啊，好啊。好，5分鐘嘅 break。Stop 先。